好啦，而家咧就嚟到咧呢個叫做角仙村度假區。咁而家咧就係準備咧就坐呢個吊索咧，就上去山上面啦。上面嗰個叫做圓山，鉛筆嗰個圓啊，金字邊嗰個。咁啊，呢個咧叫做角仙村啊。咁啊，今晚我哋嘅住宿啦，同埋個活動咧都係喺上邊噶啦。咁啊，直到聽日朝頭早咧先至翻過嚟。上坡附近本应是也自己用路号来，可见司徒感区优密欢度夏日时光，购物山野宗庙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咧就坐呢個觀光車去我哋嘅度假區度啦。扮可愛嘅團友，happy 啊，一定 happy。唔好落雨，冇啦，係啦。雖然有啲雨落啊，但係都有啲雲海。仙境很美丽，安全要注意啊！下来了以后呢？等一下啊，好，来。咁啊，食完晚飯，而家先係6點幾，咁但係又落，咁啊都要出嚟行下啦，唔係咁早翻酒店做咩咧？哇，好多人排隊喎，排隊咧就嗰啲網紅打卡點啊！我着住漢服排隊喺嗰度影張相。